就可以話實可以情實美原㗎啦，係諒翻咪？呢個女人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要自己諗清楚，究竟你原諒完呢個女人，佢再重新翻嚟你個屋企，佢仲會點樣對你個小朋友先？係咪咁一心一意先？哥哥，其實你在乎嘅係個仔嘅感受係咪啊？依家在乎嘅當然係細路哥考慮第一位啦，唔使講嘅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想留住呢個女人嘅目的就係為咗個小朋友？都唔完全係，因為畢竟係夫妻一場，然後咧我都唔想個仔依家受咗一次傷害，跟住再車厘子散，再受第二次傷害，我係咁樣諗嘅啫。其實你係善良我都好在乎呢個仔嘅。㗎，唔係單止你在乎，我都好在乎呢個仔㗎。姐姐你唔在乎啊，你唔好講呢啲嘢啦。而家就問你，你能唔能夠繼續咧？同呢個哥哥走落去嘅啫。繼續咧就繼續，唔繼續嘅咧你就走去同呢個爛泥喺埋一齊。你準備扶唔上壁啦！我同你講，你永遠咧都喺呢啲山卡拉嘅地方咧哭着走唔出嚟㗎啦。呢個哥哥你係咪查到佢係已婚嘅？係啊。咁你聽唔聽到？人哋查到佢係已婚嘅，佢係有老婆嘅，佢而家揾藉口嚟分手咋，揾藉口嚟分手咋，快活完揾藉口分手咋，傻女！佢就係想拆散我哋㗎。我唔係想拆散，我而家問你啦，咁佢你有咗 BB， 佢有冇俾個生活費你啊？咁肯定有啦。俾幾多你啊？嚇？2000蚊咯。2000蚊夠你使到啲乜嘢啊？佢個月俾定係咁多個月俾個2000蚊你啊？咁佢就話以後仲會俾㗎，基數咁多唔好提㗎啦，係咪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佢係咪日日俾個月俾啊？有時候俾。咁咪死啦！咁你到時候你行到過去帶住個肚，咁佢有時候俾你，咁你到時候冇嘢做，你點算啊？我問你啦。咁肚裏邊嗰個係個仔㗎，咁佢唔應該唔會唔理㗎。我同你講，佢呃你嘅。哥哥咁啦，我頭先講嗰啲嘢，你中意聽你就聽，唔聽啊算數啦，我落咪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咁要點咧？咁反正我已經個肚都已經大咗啦。你話點算咋？都唔可能打到嗰個 B 係咪？而家都成咗型啦。依家係咁嘅，只要你肯落咗個 BB 咧，同個男嘅天得一乾二淨咧，都可以嘗試下。等個細路哥陪住個細路哥一齊快高長大。但你要走咧，我都唔難你。但間屋咧，我冇可能會賣嘅。嗰個係仔嘅命啊！我會俾3萬蚊補償費俾你，多我就攞唔到出嚟。因為剩下啲錢，我要為個仔睇病、養大佢、生活費，處處都要錢嘅。你哋覺得係咪真係佢真係呃我㗎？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好擔心啊！我都話俾你知啦。咁平時你老公俾幾多錢你啊？你自己話啦，哥哥，你平時有冇俾生活費你個老婆啊？冇俾生活費嘅佢。平時啲家用咧都係喺佢手上嘅揸住㗎。我平時咧就係自己留翻少少錢，買下水啊，買包煙嘅啫，其他都冇㗎啦。我真係唔明白你咯。一個男人可以放晒啲錢喺你身上嘅，仲有一個男人佢可以偶爾俾2000蚊你嘅。你話俾我知，你揀邊個啊？你哋話俾我知，好唔好？阿哥哥佢出軌得一次，佢就會有。但係佢可以俾到嗰啲情緒價值我啊！唔好爆粗啊！唔好爆粗，情緒價值值幾錢啊？因為姐姐你幾多歲啊？係咪問我啊？係啊。我32歲。32歲咁大個人，活得都唔通透嘅，男人點樣係愛你？睇得出㗎。男人愛你，佢會俾呢啲你㗎。邊會即係同你下下講錢嘅？真係我忍住唔爆粗啊！真係唔好爆啊！好男人啊！真係你未見過好男人就同你講。我都講過咯，我話我都係人嚟㗎，我都想有人錫㗎。咁你哋唔想有人錫嘅咩？係咪？咁你話而家點算好啫？我同你講啊，呢咁嘅男人冇可能會錫你嘅。最錫你嗰個啊，就係而家上邊唔知1米定2米嗰個。係你做錯啲咁嘅事，你老公啊仲可以接受到你啊？係你老公幾愛你，同你講，係你搞到你個仔啊而家係咁樣啊！你老公仲唔怪你，係你老公幾撚大量？咁我肚裏邊嗰個 B 唔打得唔得啊？我真係唔想啊！佢而家真係一條命嚟㗎。
我同你講啊，你係一個好人嘅話咧，你就一心一意同你老公一齊夾手夾腳照顧你個仔，養大成人。同你講，唔可以，而家唔可以，而家科學咁先進嘅情況唔可下咧，以。隻腳啊，即係隻腳啊，即係以後可能會有啲咩更加先進嘅假肢接落去啊，同正常人冇咩區別嘅咋。同你你俾心機講，培養佢啦，佢而家係冇佢，你唔好咁樣嫌棄佢啊，其實都好陰功噶啦，佢要承受好多痛苦噶，佢折咗佢都會痛嗰啲骨，我同你講。同埋咧佢。即係其他小朋友，即係佢作為一個小朋友，佢心理承受嘅壓力好大嘅，即係有異樣嘅眼光啦，各方面嘅嘢。咁你有冇自己睇諗過睇啦，佢啊你自己睇睇，我問你啦，你自己睇睇，人人都可以跑步，佢唔可以，你佢唔作為一個老夠膽着短母，好褲，撚自私啊你！唔夠膽嘅，遲啲大啲，我同你講，佢而家咁樣咋。我講句啊，唔好意思啦，姐姐，哥哥啊，你你講留意我住個小知，但係朋友我肚裏咧。邊都係一條生命嚟㗎，喺度邊喺度裏邊。你唔好講你個肚個生命先，我同哥哥講句先。哥哥啊，哥哥係喺咪度？你留意住個小朋友一樣嘢，佢而家冇咗隻腳咧，佢會成日都會覺得嗰個位話會痛啊，或者感覺以前咧有隻腳喺度，或者佢架車再撞多次，佢嗰個感覺會痛嘅。你唔使擔心啊，佢嗰啲係類似一啲創傷後遺症嗰啲嘢嚟㗎。你要留意佢呢樣嘢，因為佢未必面對到自己冇一隻腳㗎，佢太細個啦。係啊係啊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佢成日佢會覺得佢以為自己隻腳仲喺度，但係覺得隻腳痛啊，或者覺得嗰度痕啊，但係其實佢拗落去係一個空氣咁樣，你唔好介意佢，唔好笑佢喎，記得，因為有時佢未慣㗎。係啊，依家因為依家都仲睇緊心理醫生㗎。係啊，你要好留意佢呢個心理㗎。8歲嘅心靈好脆弱，同埋第時咧，真係佢如果裝咗義肢之後咧，佢有陣時又會覺得隻腳可能會痕啊，或者話隻腳好似有啲嘢拍佢啊，你都唔好話俾佢太過緊張咯，因為其實佢係完全唔慣自己冇一隻腳㗎會，所以呢樣嘢你要留意多啲呢個位置咯。我知道啦，係啦。我真係唔知點解你啲咁嘅女人可以有個咁好嘅老公，同你講啊！用個腦諗下啦，如果你個肚入面嗰出咗世，更加冇愛啊！同你講。係啊，我好難受，而家嘅佢咁樣。咁個你仔出咗事，你個 B B 出咗世之後咧，你以後條路更加難行，係咁啦。我落咪啦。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咁小燕姐你話我而家點算好啫？翻去回歸家庭好唔好啊？但係你嗌我落咗呢個邊，我真係忍唔得啊，忍受唔到啊！咁你有冇諗過我都係一條你自己嘅仔啊？你忍受唔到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你個仔係因為你而導致咁樣嘅，你唔應該用餘生去對佢好咩？我真係唔想咁樣啊！唔想你都要做㗎。咁你話你愛你個仔，其實你個仔唔需要人哋去照顧你，係需要你哋俾佢足夠嘅父愛同埋母愛。然之後，佢以後會有出息，佢以後一樣可以撐喺呢片天嘅。佢而家佢幸運嘅係唔係碾壓佢下半嘅身軀，佢而家其他啲都係正常嘅。你應該要幸運啊！你應該要感恩啊！你花多啲時間去培育佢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知道啦，小燕姐姐，我知道啦。但係我真係你忍唔住都好，我希望你做一個人，做一個媽媽，真係你嘅。你再睇多次個屏幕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覺得咧呢個男人喺出邊嗰個男人係咪佢？係嘅，打個1。有咩理由佢唔帶你翻屋企啊？有乜嘢理由佢叫你問你老公攞咗你個仔啲人血饅頭俾咗你啊？你個仔而家咁凄涼，你睇清楚。係啊，我知道。嗱，姐姐，我都知我又咁講啊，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啊，如果係好人啊，見到個咁樣嘅小朋友啊，點會第一時間諗會一個負累，驚你蝕底嘅大佬？佢有冇關心過呢個小朋友半句啊？喂，畢竟都你個仔嚟嘅喎，有冇關心過先？我知道錯啦，小燕姐姐。咁我老公仲喺度啊，你原諒我得唔得啊？直男哥，係啊，咁樣啦，我先返屋企咯。老公，你係咪真係可以原諒我啊？哥哥你講啊。我知道錯啦。翻屋企啦，翻屋企大家聽個商量點處理咯。如果
唔好喊啊，封我號噶，哥哥你都唔好哭泣喎，封我號噶唔好意思啊，小姐姐。噃。係啊咁，嗱，如果你願意嘅，你亦都接納佢嘅，我希望你哋一家人都可以幸福嘅，好唔好？好好好好。我送首歌俾你哋聽聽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多謝你，小燕姐姐。好唔使多謝我，唔該晒小燕姐姐多謝直播間嗰啲人啦。其實你睇下啲公平，多謝大家。係不如送首歌俾你啊！你哋想聽咩歌啊？其實啊，阿哥哥你想聽咩歌？小燕姐姐你 cut 我落去啦，新年好啦。啊，新年好，你係咪金吉嚟嘅？其實我唔係啊，我唔係金吉，我知金吉係邊個。哦，你哋把